好舒服。咁佢嗰個牀粒咧係特高30cm，咁有啲客人咧好多時咧，好似我自己咁啦，我都會有埋個床墊喺上面，咁就會高啲嘅。有時有啲你買咗翻嚟咧冇咁高咧，你笠唔到嗰個角落頭咁貼服嘅。咁呢一個咧就特別做得高啲，就可以令到你個床墊同埋你個床褥都可以一次過笠晒落去咯。咁就可以適合任何嘅床褥咯，所以呢個幾好，真係好好，好少見到有啲30cm，通常都係得20cm 左右嘅啫。咁我哋個棉咧差唔多咧，畫到一個點喎。大家同事有冇興趣啊？係啊，大家同事有啊，係咯，我都病咗啦。係係啊。喺柔軟貼服啦，咁透氣度高啦，純色嘅設計比較高貴大方啲，咁就冇乜花紋。我自己都比較喜歡正色多啲嘅。咁枕頭袋咧就全部都一樣噶啦，都係48cm 乘73cm，咁應該大部分嘅枕頭咧都 OK 嘅。咁我哋陣間都會介紹埋枕頭呢一個 item 嘅。嗱，好，我而家示範一下我哋呢個枕頭。可以冚到嗱，我哋呢個枕頭都可以笠到呢一個嘅大枕頭，係啦。咁同埋我哋呢個唔係屬於我哋最大嘅枕頭，咁我俾一個大啲 size 嘅枕頭嚟睇睇先。咁我自己就已經係瞓緊呢一隻嘅枕頭㗎啦，係透氣度極高啦，有梳孔啦，同埋呢一個咧一陣間會有半價俾大家嗱。咁大嘅我嘅枕頭都 OK 㗎，係嘛 ？OK， 係可以嘅。咁我都想試晒3個顏色俾你哋睇下先，因為咧床單同埋被袋咧都會難梳俾你哋睇多啲。咁所以我就梳個枕頭袋同埋枕頭咁樣冚住個顏色俾你哋睇下。同埋佢咧呢個咧好貼心咧，佢有個車花位喺度咧，唔係就咁間線嘅，佢就咁有個車花邊位咧，好靚啊！呢個好少見，好高檔咯。係啦，高級啲嘅，睇下。係啊，好 high class 啊！呢睇下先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佢嗰個幼細嘅程度咧，車咗個邊咧，佢唔係就咁車線咯。係啦，嗱咁大個，我呢個枕頭好大個嘅，都可以放都可以放到嘅。係啦，跟住放埋個卡其色俾大家睇下。放埋個卡其色，放埋個卡其色俾你睇下3個顏色。如果陣間你哋有啲咩，你哋想我再 show 俾你哋睇下嘅話咧，可以再喺留言嗰度，我會再 show 俾你哋睇嘅。其實咧，我哋嗰個粉色咧就係P5，拎係 P5，咁啊淺啡色即係卡其嗰個色咧係 G5，炭灰色嗰個炭灰色嗰個係 GA5。
今次我哋咧買滿600蚊係免運費嘅，不過咧家私如果我哋陣間介紹嘅家私咧，我哋就唔包運費咯，就運費就250蚊，咁你到付就得㗎啦。佢送到嚟你交250蚊俾我哋嘅運輸就 OK 㗎啦。係。咁今次我哋出貨咧，大概咧14個工作天啦，14個工作天會俾到大家嘅。咁啊，盡量如果譬如你哋想喺我哋嘅分店攞都 OK，可以喺我哋分店度攞貨都可以嘅，或者我哋係買滿600蚊包郵送貨俾你嘅。好，仲睇下有冇大家想問啲咩卡其色？係啊，卡其色有啊，卡其色係咪要睇多次個卡其色？睇多次個卡其色，係啦，好華好細華，真係。其實一般嚟講咧，我真係覺得咧，如果咁嘅價錢咧，係我冇諗過可以買到呢個嘅咁嘅質素咯。係啦，同埋佢嗰個內邊嗰度裏邊咧，攝咗個枕頭之後咧，佢仲會冚翻過嚟蓋翻住，就唔會就係比較大啲嘅佢個冚位比較大啦，比較深啲，係啊，所以咧就會比較柔滑啲嘅。好，睇完啦，個卡其色好。我跟住我哋咧再講下，好似有阿 Man 係想要睇我哋嗰個10件套裝。咁個10件套裝咧，而家我哋係做緊優惠價，原價552蚊做優惠價，而家係198，咁有4個顏色，4個顏色，一個粉紅色啦，咁俾原物大家睇下先。咁有一個口水堅咁樣嘅膠質，咁譬如有時餵食嘅時間咧，有時有啲流質嘅嘢咧跌咗落去咧，係可以接得住咯，亦都唔會滲漏咯。咁啊係啊，我哋好多客咧喺鋪面咧都會揾呢啲膠質嘅素材嘅直膠呢個餐具嘅。咁裏邊10件套有啲咩咧？一個口水堅啦，一個碗啦，係可以吸盤嘅，吸住個下邊嘅位嘅，同埋有個碟啦，個碟咧就可以分3格食嘢嘅，有飯啦、菜啦，可以有啲粉啦，咁樣都得嘅。3件，跟住有杯啦，杯仔係有吸管嘅，有吸管杯仔。咁啊，而家裝少少水咁樣飲咧，跟住BB 咧幾個月就可以識得啜嗰個嘅吸管㗎啦，應該係。嗱，仲有深深呢個面喺度㗎，好靚㗎。2隻細啲嘅時間咧，可以用2隻叉仔咧，佢個手指比較細咧，可以用短啲呢個，一個巾仔，一個叉仔，係咪？呢個係細套裝嚟嘅，呢個細嘅叉匙羹叉。跟住咧，仲有一個大少少啦，好啦，到5、6個月嘅時間咧，佢可以再係揸實咗啦，可以去學習嘅時間咧，咁佢亦都有2個直膠嘅，一個匙羹，一個叉仔，係啦，就長柄少少嘅，係咪睇唔到啊？後台同事可唔可以教一教少少俾客人睇下啲嘢？係啦，睇唔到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睇唔睇到？因為阿 Man 喺後台問緊我哋嗰啲呢個餐具套裝啊。咁仲有一隻杯，一個杯咧，呢個管咧係大啲嘅嚇，呢個管係大少少嘅。咁又係可以有吸口啦。咁啊熊仔啤啤啦，咁樣好。咁點解會叫10件套咧？而家數嚟數去都係得9件噶嘛，因為我哋仲有個零食杯嗰個嘅蓋啦，所以加埋就係10件嘅。咁啊可以放落依個位度啦。85 ml 呢個可以放到85 ml嘅水，85 ml 嗱吸咗之後，
係做翻個零食杯先。好，吸咗之後咧，咁而家咧好興啊！媽咪咧擺啲魚仔餅啊，擺一啲糖果啊落去咧，咁佢擺隻手落去咧，跟住佢揈嚟揈去都唔會跌出嚟嘅，裏邊嗰啲食物都係，所以呢啲係零食杯可以再做，所以就夾埋咧，我哋就 total 係10件套。係，咁啊最主要咧，我哋有個粉紅色啦，淺粉紅色好靚嘅一個套裝，送禮或者自用都好啱嘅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再有一套藍仔色啦，藍仔專有嘅顏色啦。呢、個淺杏色係啦，淺杏色呢、個我哋都會有拎嘅。係，跟住咧就可以，跟住仲有套淺紫色男女都得啦，紫色係啦，好靚紫色。跟住可以落單㗎啦，各位。我想問下要點樣揀顏色咧？如果要揀顏色，係咪撳落去就可以睇同埋有個淺灰色，咁我哋喺下面撳落去條 link 就可以有可以啦。我想買一套粉紅色送俾我嘅女啊！係，你等下。我個手提電話係乜都睇唔到。我哋嘅直膠嬰兒直膠嗰個餐具套裝10件套，大家可以喺下面咧會揀到我哋個顏色嘅，咁有4個顏色啦，一個係淺杏色，粉紫色啦。嗱，你哋撳入嗰個餐具嗰個10件套嗰個即搶嗰度啦，咁裏邊咧就會有3個 number 嘅，1、2、3、4，有4個顏色俾大家揀嘅。咁呢個淺啡色咧就係3號，number 3號001，你揀翻嗰個係SL3001B，就係啡色。跟住咧呢個紫色咧就係001D 紫色，跟住灰色嗰套咧就係001C 顏色，淺灰色嗰套。跟住咧粉紅色嗰個咧就係001A，咁就 A、B、C、D 都有啦。好，10件套，大家有冇咩唔明？係床品套裝暫時門市咧係暫時未有得賣住嘅，你哋係要喺 Facebook 嗰度落翻單先有得賣嘅。係啦，只係做直播價錢嚟嘅。落門市Tracy 落門市暫時落門市冇啊，你可以喺翻我哋 Facebook 嗰度購買咯，係啦，係呢些係只做直播啦，冇錯，大家都知道只做直播啦，係啦，好，答完呢個，好，睇一睇，係Diamond VIP 真 yen 阿 yen， 請問床單係唔係100% 純棉？冇錯，100% 純棉，3000針，3000針，係咪想再睇下嗰個？你阿 yen 你中意咩色啊？係100% 純棉㗎。咁同埋佢本身嚟講咧，嗰啲紗咧，嗰個紗線嗰個粗度咧係每平方60支嘅，所以非常之順滑嘅。咁你買